好早晨，睇得清唔清楚啊？我睇你睇得清楚，但係有少少反光。有少少反光。我影影個景，係啊，我影影個景俾你睇，你睇唔睇到我後邊個景啊？我睇到，而家睇到，標準係啊，睇到，好清楚。標好。準。咁我咧就擺咗兩支水，我試咗兩支水之後，就將個鏡頭就對住個水俾你，係。好冇？好，我而家想問問你咧，而家呢度就係澳洲邊度啊？雪梨歌劇院啊，你睇？哦，係啊，雪梨歌劇院。而家咧係幾多點鐘啊？而家係今日係4月8號喎，師傅。係啊。差唔多係10點50幾分咯。10點50幾分。但係香港咧，而家差唔多8點9個字，8點11個字差唔多。咁我而家咧就用 iPad 同喺度錄音嘅、錄影嘅。師傅，我想影影個景俾你啊！你頭先睇唔睇到㗎？我而家睇到個景啊，睇到你添，睇到你好清楚冇問題㗎。OK， 而家睇到㗎啦，哇，好靚啊！即係嗰個天氣上方面都好靚，藍天白雲，睇到。好咧。嘅話，我預備㗎咯喎。好啦，你預備啦，我就發工啦。我就發工跟住擺好啲水。兩支水之後話俾你聽。係，咁擺咗啲水之後咧，擺咗啲水，係啦，影近啲佢，係。見唔見到支水？見到，影低少少，係啦，影低少少。咁樣咧，你用阿 E.T. 埋去咧，驗證佢係冇嘢嘅，係咪？就驗證咗佢先。我而家驗證咗。係啊，唔係你驗證先，我一定要錄影到嘅驗證，係啊。呢個角度啱唔啱啊？角度我睇唔到 E.T. E.T. 未出現。拎埋 E.T. 個角度咧就啱啊，可以放低少少，係啦，呢個鏡頭最好啦，呢度最好，係啦，冇錯，最好。你問問 E.T. 去驗證佢。驗證咗支水佢，你睇唔到 E.T. 啊？見唔見到？見唔到 E.T. 就係見到支水。係。咁見唔見到 E.T. 唔係指向支水？係啊，我要最好近埋少少嗰度，睇唔到。我做多一次啊。係，做一次。嗱，依家呢個角度就比較啱啲啦。係。你問下佢。有冇能量？冇能量㗎，師傅。係啊，冇能量，支水唔曉發，即係個 E.T. 唔曉發埋去嘅。係啊。冇錯。喺第二個角度試下，即係 E.T. 喺第二個角度試下，係。係啊 ，E.T. 話支水冇啊，唔曉發埋去。係啦，冇問題，得㗎啦。咁樣啦，你影翻正啲嗰支水個位置俾我，係個鏡頭啱放低少少得㗎啦。OK， 得㗎啦，標準。而家唔使喐，揸定個鏡。我而家咧就係用一線靈子發功過去，現在開始發功開始。而家咧開始問 E.T. 佢本身嘅能量有幾高？
而家我用一線靈子發功。你唔係 E.T. 係發光問問你，再幫我車程之水有冇能量？有，係啦，E.T. 搶嚇，我另一個角度又試下。好，E.T. 搶埋去啦。係得有能量啊！認同咗 E.T. 認同，我再驗證多一個位置啊！好最好添。睇到師傅，睇到佢係可以射埋去，冇錯。嗱，呢兩支水咧，你飲一支得㗎，你可以飲一支，留翻一支帶翻嚟香港。好，帶翻嚟香港，你幾時翻嚟香港啊？好啊，好啊。你幾時翻嚟香港？聽朝翻啊！聽朝早翻，搭飛機要搭幾耐時間啊？喺澳洲都要9個鐘啊！9個鐘啊，犀利喎！搭9個鐘，我而家發射個功咧，用快過光速喎，5分鐘都唔使喎。你影得清唔清楚啊？如果唔都清楚，一陣間我再影。都清楚㗎啦，OK，都可以。係都 OK 嘅，但係我睇到你真係半邊面嘅喎，而家。係啊，係靚啦，而家靚啦，睇到啦，成個靚女影晒出嚟，係啊，咁啊玩到好開心啦。咁你聽日翻嚟，記得帶埋支水，帶一支得㗎啦。好，OK。啊，好啦，好啦，今日辛苦你啦，好啦，拜拜，拜拜。嗱，剛才咧就係阿 Daisy 咧就係響澳洲，咁我聽日就翻嚟帶翻支水翻嚟㗎啦。咁我咧就喺香港用一線靈子發射發功過去，咁就果然咧就係達到我嘅理想同目標。咁就未發功之前咧，嗰啲水咧就唔識喐嘅，E.T. 咧驗證咧就唔識喐嘅。發完功之後咧 ，E.T. 就搶埋去㗎啦。咁啊，證明個能量咧非常之高。咁啊，等下弟子啊，個弟子嚟㗎，女弟子響澳洲翻嚟香港嘅時候咧，帶翻支水翻嚟咧，我再驗證一次佢，咁就非常之好啦。咁啊，亦可以確實咗發功個能量係比光速仲要快。搭飛機嚟香港，翻嚟香港咧要9個鐘頭。如果我發射過去咧，唔使5分鐘，好快脆啊！非常之犀利啊！一指神功係冇得彈嘅。咁啊，留翻嚟下回分解。呢支水咧就係響澳洲帶翻嚟嘅。呢支係澳洲嘅蒸餾水、礦泉水。係由呢個9號星期2初一帶翻嚟嘅，由阿 Daisy 有個弟子喺澳洲帶翻嚟嘅。咁啊，因為佢由呢個9號咧初一咧，佢搭早機，晚頭黑咧就6點鐘咧7點鐘到就翻嚟香港㗎啦。但係佢到初二咧，即係10號咧就即刻送上嚟啦，即係星期3嗰日。佢就即刻送上嚟俾我去驗證，呢次要請阿 E.T. 嚟驗證嘅。呢支水就係響悉尼、雪梨嗰度，喺香港嗰度發功過去嘅。今日咧就攞嚟驗證啦，呢支水。
由呢個10號初二送上嚟嘅。E.T. 今日咧就要勞煩你啦，去驗證下呢支水佢個功力同個能量有幾高，你去驗證佢。呢支水咧就已經係響澳洲帶翻嚟嘅，我喺香港發工嘅。今日咧就拎翻嚟香港啦，用E.T. 嚟驗證佢。E.T. 同我睇睇呢支水咧，佢本身咧個能量有幾高，同我睇睇佢，好犀利，係咪？佢即刻搶住去嘅，好犀利啊！啲能量好高啊！嚟到呢度，佢又搶住去埋嚟我度。呢個係真真實實嘅。我帶住佢行，佢E.T. 佢自己要去追住杯水嘅，追住佢嘅，追住佢嘅，完全絕對追住嘅啲能量。睇住佢，係咪啊？好犀利嘅。E.T. 你好叻啊！呢支水咧就喺澳洲專程帶翻過嚟嘅。我擺翻喺個台面，你再嚟驗證佢。你讓我睇睇佢驗證佢。有能量，係咪？係好高能量。我而家唔同方向。你又驗證佢。係啦，冇錯，你又追埋去啦。即係證明個能量係好高。我喺香港發工放射過去嘅。個能量係搶住去嘅。E.T. 你本身咧真係好叻，抵讚啊你啊！你係值得係廠長嚟嘅。我係製造咗啲嘢出嚟之後咧，你咧就可以顯出你自己嗰種威力啊，好犀利。呢支 E.T. 咧，呢支咧就係尋龍尺嚟嘅。普通咧，佢本身咧就係唔曉冇呢個咁大嘅功力㗎。因為經過我加持過。加持49日喺法壇裏邊，加持發功俾佢加持咗49日㗎。當然有我哋本身嘅法門啦，我哋嘅法門裏邊有方法去製練到㗎，可以物化佢哋，物化成神嘅。有一種神秘嘅力量唔係神仙嘅神有一種神秘嘅力量嘅。我會製造咗好多密碼俾佢。佢能夠咧可以聽好多語言㗎，好多語言都識聽㗎，包含普通話、國語、日語、韓語，任何嘢都識聽。佢呢個威力咧就係無比嘅威力嚟㗎，係非常之犀利㗎。佢驗證嘅嘢咧，起碼咧多到萬無一失㗎，好犀利，好乖，好聽話，好靈力好大㗎。E.T. 咧做完之後咧就要讚下佢嘅，佢讚佢咧就好開心嘅。E.T. 咧我就想問下你啦。而家我拎開咗一支水啦，我而家咧我想問你，我哋祖師爺喺邊處嚟啊？祖師爺喺嗰度，佢自己會指過去嘅，好犀利嘅，知唔知啊？佢的而且確係好靈性嘅。我哋祖師法壇咧，廠樹咧，本身廠樹咧，令我睇睇佢，同我拜神㗎啦，拜佢，係啦。嗰個叩頭㗎，知唔知啊？好叻㗎，好神靈嘅，好神聖嘅。係啦，我讚你啦，你唔使多謝我啦。我知你乖㗎啦。咁呢支嘢呢支咧就尋龍尺嚟嘅啫，只不過佢本身係冇電芯，乜嘢都冇㗎，冇掣㗎，知唔知啊？冇掣，得兩粒只係螺絲嚟嘅啫。但係佢本身咧就最重要、最主要咧就係呢粒本身含有一種叫做應該照情照理咧，就係石英嚟嘅裏邊。經過佢本身咧個石英咧，佢本身有一種能量㗎，佢就愛嚟 check 咩咧？愛嚟 check 嗰啲水即係啲沙漠本身有冇水咧？沉水源嘅。有嗰兩支拎去沉水源咧，佢有兩支會走埋去咧，指引咗出嚟就有水源啦。例如有冇礦物質礦苗
各方面咧，或者水晶啊，嗰啲水晶裏邊有冇能量啦，佢都會 check 到嘅。佢本身就有呢種能量嘅樹㗎，佢粒呢本身含有呢粒應該就係石英喺裏邊嚟㗎。咁個石英本身咧有記憶體喺樹㗎，但係經過我開導咗佢，製煉過佢之後咧，佢變成咗咧一件好神聖嘅聖物嚟㗎。並非一個普通嘅尋龍尺嚟㗎，並非普通嘅，要經過我加持過49日裏邊，加持過之後咧，佢會產生一張咧無以個威力喺裏邊嘅嚇，無以比論嘅，好多嘢唔可以比得同佢相比嘅，佢直成嗰種威力大到咧，仲有好多嘢講唔出咁多啊！但係好多嘢咧就係善用於佢咧，係非常非常之靈驗，係非常之犀利嘅。呢支就係叫做，我就命名咗佢咧叫做 E.T. 係代表咩？代表外星啊嚇，外星嘅咁啊產物嚟㗎。呢裏邊嚇就係外星㗎。因為我點解咧就會能夠可以通天達地㗎，好多嘢都知㗎，啲密碼全部響晒佢樹㗎。因為我製煉咗之後咧係與眾不同嘅，可以咁講嚇，就係好犀利。總之唔知用咩可以形容到佢咁巴閉㗎，好犀利嚇。總之就E.T. 咧，今日咧你做咗嘅嘢咧就非常之好啦，咁可以印證得出嚟啦，咁啊俾大家欣賞下啦。呢啲咧並非係迷信根本係科學玄學就係神學，神學代表神秘學總之唔係話去迷信嗰種神即係神裏邊咧就有神秘，好多嘢係解釋唔到嘅。咁你哋去尋求嘅，今日叫做神學啦，所以就咁樣咁所謂神秘學咁解。一指能超三界外，任用變化顯其功，道法自然。多謝各位觀眾嘅收看，歡迎大家讚好、訂閱同埋留言，仲可以撳埋我哋嘅鐘仔，一有新片我哋就會通知你㗎喇。